早晨啊，浩仔啊，話說浩仔開始做 gym 做咗幾個月啦。雖然做地盤成日都要搬嘢，所以力水都好少少，但係同做 gym 唔同，做地盤練嘅係勞損、關節炎，同埋個屎忽太大，我決定遮一遮佢。咁其實我都唔識操喎，我都係求其揾啲嘢玩下，跟下風咯。而家個個都去，順便當減下肥咯。因為而家工作時間都唔固定，咁我可能通常都係朝頭早去，又幾好喎，冇乜嘢人。等我啲哥布林可以匿埋喺個角落頭度玩。呢度呢，可以勉強拉到65公斤，不過拉幾下就會收皮㗎啦。最尾又練埋個二頭。其實今集冇乜特別啊，想水下集數咯，係咁先，拜拜，下集見。早晨啊，浩仔啊，今日呢條片呢，就想講下我15歲開始做嘢，到而家24歲啱啱開公司成個時間線嘅過程，相信大